就係雲頂啦，而家我哋見到嘅咧就係雲頂 Outdoor Theme Park 啦。我着成咁樣都知幾凍㗎啦，係咪？睇個天氣我都唔知幾多添㗎。我唔上鏡，唔好影我喎。咁我都唔上鏡，咁唔係我都唔會影我自己。喂，冇影我。都係。咁我介紹一下俾你知，呢度有好多嘢搞啦。呢個咧，等陣嗰啲人坐住會飛上嚟，好刺激㗎。佢一直喺我前面嗰度撩嚟撩去，我知佢去上鏡，所以我特登咧就唔會影佢咯，影我自己都好過影佢咯。頭髮有冇亂啊頭髮？OK， 我哋睇下嗰啲人啦，啲細路仔搞成點啦，好多大人都有搞過呢個遊戲。OK， 呢一個好刺激嘅遊戲。等陣我哋睇佢慢慢飛上嚟㗎啦。當我嚟到環境啦，就唔好忘記我哋有個上升㗎，就係嗰度有幾個精靈，睇到冇？恐龍啊、大笨象啊、小蜜蜂啊，就係我哋環境嘅象徵嚟㗎啦。呢個蟲蟲，帶你遊覽蟲蟲，然之後嗰度咧有 Tentacle 係坐嗰個船啦，就可以入去入邊有水搞嘅，好刺激㗎 Tentacle。呢度咧就有 roller coaster 啦，我除晒 roller coaster， 仲有衝上雲霄啦，你睇係咪蒙蒙㗎？因為咧好多雲咯，今日真係好凍。佢自己一直講自己唔上鏡，不過自己一直去上鏡頭。唔上鏡，唔好影我，唔好影我，同你講。鬼，我影佢啊！呢啲人啦，頭髮。好靚㗎。呢度咧都有好多花，係嘛？我知佢唱咩歌？魚花。魚花。仲有好多唔同國籍。我哋呢度有好多國際嘅人啦 ，Malaysia 咧係咁啊，三大種族啊。多元化。多元化，真係開始啦！我等佢哋飛，俾你睇刺激嘅樣㗎啦。如果你呢度分開啦，真係好嘅。你要研究啲乜喎？人哋我影啦尾，一直喺我前面嗰度。咪叫我走啦！我唔走開！頂住你啦，我唔頂住啊！走開啊！人哋我真係唔頂住。人哋我睇佢哋影幾時先行啊？佢哋。等佢有聲嘅就。差唔多㗎啦，佢哋，我哋等佢有聲，然之後俾佢行先㗎啦。等陣啦，我睇佢啦，等陣我睇佢哋點飛，然之後睇點刺激，等陣我自係玩咯。影完嗰個啦，我就好簡單嘅介紹嗰邊有咩嘢可以搞啦。之後咧，你哋就自己嚟㗎啦，聽到聲波，佢哋開始㗎啦，咁你睇下轉下個鏡頭先。飛！快啲啊！飛啊！頭先嗰個印度婆經過嗰個肥肥嗰個入去玩咗知冇？有啊！會唔會彈出嚟㗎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佢哋身上有咩痛嘅嘢都唔知。俾啲盒子俾佢。上啦！佢哋開始上㗎啦，轉㗎啦，等陣我哋就去搞呢個啦。哇！因為其實我哋愛去玩呢一個啦，所以我哋影呢一個俾你睇咯。其他我哋去玩嘅咧好多咯，不過我想去影晒咯，所以咧希望你哋自己可以自己嚟呢度玩咯。你哋係自己親身嚟呢度體驗㗎？係啊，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嚟邊度啊！雲頂。邊度㗎？Outdoor Theme Park。Outdoor Theme Park。Outdoor Theme Park 就係馬來西亞嘅Outdoor Theme Park。知道嗰個馬喺度笑。睇嚟飛。哇！好正！哇！飛得好緊要，電腦好緊要。哇！唔見人，越嚟越高，越嚟越高，越嚟越高。好恐怖啊！好啦，
今日嘅 documentary 咧就到此完畢啦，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嚟呢度啊，就係嚟環頂，就唔理邊個環頂呢度玩一下，有 outdoor 㗎同埋 indoor 㗎都好搞嘅，好，拜拜。